靈異李史倫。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大家好啊！係啊，今日咧可以邀請到伍 Sir 咧就再次上嚟我呢個頻道做一個訪問嘅。大家好，我係九型人格 Wilson。為咗令我哋嘅聲音更加清晰，我熄一熄個冷氣先啊！熄咗啦。好啊！今日係講啲乜嘢咧？係講呢個黎彼得黎生啊！喺今個月啊，即係前幾日啦嚇。8月5號。冇錯，8月5號。我哋咧就告別咗呢位人物啦。佢咧係用半斤八兩、浪子心聲陪伴咗幾代人嘅成長嘅詞壇鬼才。另一位咧就係咧幫佢唱呢啲歌詞出嚟嘅許冠傑先生。哇！嗱，如果你講黎彼得咧，即係因為始終我係嗰個年代啊嘛。嗰陣時你話半斤八兩啊、浪子心聲嗰啲，即係膾炙人口啦。因為咧我記得黎彼得都講過嘅，其實佢話佢自己又唔係讀得書多，佢嗰陣時就好多謝許冠傑先生嘅提攜嘅，因為許冠傑先生嗰陣時係紅透半邊天㗎嘛，即係嗰陣時嘅紅透半邊天唔係講緊而家嘅紅喎，係嗰陣時嘅紅喎。咩叫嗰陣時嘅紅咧？嗰陣時香港就係成個東南亞嘅娛樂核心啊，咁所以如果你係香港最紅嘅巨星，基本上喺成個東南亞係有中國人嘅地方都會識你啊。咁所以嗰個紅係講緊成個東南亞，即係如果依家韓國就係成個東南亞嘅娛樂核心咧，嗰陣時香港就係一個咁嘅地位。而嗰陣時香港最紅就係許冠傑，因為許冠傑最紅，跟住先至去到後尾第二代你可以話係譚詠麟同埋張國榮嘅兩分天下，跟住再落去先至係四大天王，再落去先至去到鄭伊健啊嗰批人啦。咁所以90後嗰批。係啦，咁所以你以嗰個年代嚟講，許冠傑就係最紅，係啦，冇其二啊。咁而黎彼得當時你諗下佢點解咁多謝佢？一個咁嘅天王巨星係天王喎。即係你想象下，依家韓國 G-Dragon 咁樣，咁佢就你又唔係讀得書多啊，但係就佢話許冠傑係毫無架子嘅，咁就天王巨星毫無架子，就係欣賞佢才華，跟住合作。喂，咁即係等於依家 G-Dragon 睇中你，林日寫首詞幾好，跟住咧就直接揾架專機嗌你飛過韓國就錄歌啊！喂，你諗下嗰件事，即係幾咁令人哇上天嘅感覺，係啦，咁咯，係啊，所以黎彼得係有講過，佢好多謝許冠傑嘅提攜。咁至於你話半斤八兩啊、浪子心聲啊、梨渦淺笑啊，嗰陣時邊有一個？你唔好話香港人，邊有一個中國人係唔識？冇可能。真係啊！去到廣東啊，甚至係大東北啊，都係有人聽半斤八兩呢啲歌㗎。係啊，咁點解你咁嘅年紀又會識黎彼得㗎嘞喎？我咁嘅年紀又會識黎彼得啊？第一個原因係因為《愛回家之開心速遞》啦，佢喺裏邊飾演個炮叔都係幾深入呢個民心嘅。我就覺得佢就演技咧係都算係精湛啦。係，因為好落地啊嘛，佢啲演出通常都係啊，即係因為佢可以做啲好粗俗嘅小人物，但係其實如果你睇過佢啲詞咧，佢除咗多花款之外咧，咁其實就係雖然佢讀得即係佢唔係讀書嗰啲人啦，咁但係其實佢對中文佢肯定係都有一定嘅認識同埋有一定深造嘅，所以你見佢做啲好爛嘅小人物又做到。但係如果你真係要佢企企理理，其實佢都做到嘅。咁所以我相信呢一代可能睇佢就愛回家啦。係啊，你唔知原來佢以前啲詞咁勁噶嘛，即係紅霸成個東南亞啊嘛。即係你就算話翻嗰首歌，可能你都有人識嘅，但係你唔知填詞嗰個係佢咯。喂，你而家數埋啊，即係我而家打開個維基嚟睇啊，你許冠傑佢一路列出嚟都10幾20首歌，首首都係。去到紅白，即係去到金曲嘅 number one 嘅，即係喺個金榜度係 top 嚟㗎，即係個個都識唱咁滯。即係嗰陣時，你需要知道嗰陣時個年代係仲未有卡拉 OK 嘅，係啊，但係個個都識唱嘅地步
係啊，咁所以黎彼得係好厲害嘅喺嗰個年代，係啦。同埋咧，阿黎彼得咧，佢就我發覺喺維基裏邊睇到佢係原來係新會人嚟㗎，即係我嘅同鄉，我係新會人啦哦，即係新會金，吓，係啊係啊，真係好食啲嘅。好食啲又未至於係啲金剝出嚟嗰啲皮咧曬乾咗有中藥嗰啲即係醫藥嘅用效咯。原來係咁。係啊係啊，咁既然你識阿黎彼得啦，就係、透過愛回家啦。咁你有冇聽過佢啲歌㗎？我有聽佢啲歌嘅。平時我聽啲歌咧都係我聽佢嘅歌，第一首聽嘅係 Monica 啦，就佢幫阿張國榮寫嘅。原本呢首歌咧就係寫俾阿許冠傑唱嘅。許冠傑話佢唔啱唱呢啲咁鬼勁咁鬼快嘅歌，跟住咧就掟咗俾阿張國榮，張國榮就接咗佢唱，跟住咁樣就令到張國榮咧一唱入個炮紅咗佢啊！咁搞到佢又紅到韓國嗰邊啊！而家南韓國嗰邊咧都係有啲的士佬啊嗰啲咧就接香港嗰啲客嘅時候咧係聽張國榮啲歌㗎。嗯，係啊，因為韓國人本身佢哋上一代就係、因為我哋係娛樂核心啊，香港，所以佢哋係全部係睇我哋啲劇啊、錄影帶嗰啲大嘅。即係如果依家基本上40歲嗰堆人，佢哋冇可能唔識香港嘅流行文化，係啊，因為佢哋係聽住我哋大㗎嘛。但係你話新嗰批梗係唔識啦，即係唔知我哋做乜鬼啦。你唔好話調翻轉啦，依家我哋香港10幾歲嘅全部都係聽韓國啦，即係調成個逆向。唔係都有啲聽內地嘅，都有啲聽內地。都有嘅，但係碎片化咯，即係你話都有啲聽內地，都有可能台灣或者歐美啊，歐美都有或者係碎片化咯，即係大家可能係嘅喜好有啲唔同咯，所以你唔會好似嗰陣時一個獨大咯，因為嗰陣時真係成個亞洲就係許冠傑一紅，咁你就會睇可能睇埋許氏兄弟嗰啲戲啦，咁你就變咗佢歌影真係冇事嘅嗰陣時，我記得佢冇拍電視，許冠傑有都好少。許冠傑就真係冇拍過電視。但係歌嘅滲透性好勁啊嘛，因為你電影啊，你都仲要入戲院睇，嗰陣時入戲院買張飛係大家流晒口水，即係幾一件事嚟㗎嘛，因為係好即係貴㗎嘛。嗰陣時許冠傑喎，講緊70年代喎，其實係你有都唔係個個有電視㗎。嗰個年代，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即係我都係嗰個年代人。嗰個年代，我第一部有嘅電視係應該係我7歲到嘅屋企買一部黑白電視，仲要係2手嘅。我哋已經好開心，係有個電視，你因為嗰啲大牛龜電視係有個電視箱會拉糖簾咁閂埋佢㗎，夜晚熄機，跟住就閂埋，珍而重之啊！大家喺度。再細個啲嘅時候，其實係真係去隔離屋度。吸人哋啲電視錘㗎，係啊，咁所以就所以你諗下喺嗰個娛樂咁珍貴嘅年代，咁你有一個紅星嘅話，嗰個紅係即係所以係佢係如果對類比翻今日，佢係紅過芝姐緊，係一定。咁啊真係啊，始終有香港啲人係聰明咧，就唔係當得虛名嘅。阿詹叔啊，或者係阿夕爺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唔好話阿詹叔咧，佢就係冇為過內地係寫過一首詞嘅，佢寫嗰啲詞咧全部都係為香港而寫嘅。我記得咧喺2008年嗰陣時，中國喺北京搞奧運，嗰陣時好似係江澤民做呢個國家主席嘅，要寫呢個北京歡迎你呢首北京嘅奧運歌啦，就係揾咗阿林夕嚟幫手填呢首詞嘅，由成龍係開頭做主唱。啲詞係填得幾好嘅，係諧音，同埋係個旋律聽落係好鬼悅耳嘅。咩叫諧音？諧音咧就即係好似你個咪咁嘅音啦，你係要用一個即係類近咪音係咪啊？你應該係你啊，係咯，你啊咁樣嘅音去係。即係咪加你。係啊。即係你咁樣。Do re mi 啊嘛。係啊。咪如果係將個你按入去就係你。哦，即係 Do re mi。係啊係啊。哦。咁但係其實佢咁同黎彼得有冇關係？
諧音呢樣嘢咧係所有香港嘅填詞人嘅基本功嚟嘅。哦。係啊，填啲詞咧，好似半斤八兩咁樣啦，係特別貼地嘅，但係佢嗰啲歌詞係特別諧音嘅，每一個音符咧都係對得上嘅。唱落去咧，半斤八兩做到戚戚咁嘅樣。你係覺得唱咧同讀嘅感覺係一樣嘅，呢、個就係諧音咯。哦。係啊。你讀落去你都好似唱緊歌咁款嘅。你試下。哦，但係依首歌對我嚟講實在入血入得太緊要，所以同讀係在我嚟講有啲分別。嗱，即係半斤八兩做到隻積咁嘅樣，半斤八兩濕水得支槍，出咗半斤力想話咗翻斤八兩，家陣各揾食邊有半斤八兩咁理想，吹脹。嗱，我哋就入晒血㗎啦，隨時都唱到嘅。咁我聽到嘅分別我就唔知咩叫諧音啦，但係我聽到嘅分別就係話。以前啲詞人咧，佢即係用廣東話係用得好好，即係佢、例如佢哋廣東話食咗落去嗰隻詞咧之餘，佢仲會係例如你嗰個啱啱唱嗰啲尾音咧，佢仲會扭一扭嘅，即係佢唔係單音嘅，佢仲有扭一扭，令到嗰隻字係特別有韻味。咁啊係啊。咁所以你想講黎彼得就係呢個填詞界嘅。即係除咗話精英之外咧，佢亦都係先驅分子啦。係啊係啊。哦。咁你想類比邊個歷史人物咧？又類比邊個歷史人物啊？定係佢同歷史人物有冇啲咩關係啊？政治呢啲嘢就你最強啦。佢就真係冇乜嘢政治咩意識形態嗰啲嘢，呢個人就。哦，但係我見你今日原先你想講黎彼得，你係想夾另一個名落去㗎嘛？係啊係啊。係啊，嗰個係邊個啊？呢個人係就係前兩日逝世嘅朱鎔基總理。哦。係啦。因乜原因你覺得佢兩個有關係咧？呢兩個人咧實際上咧係冇咩交接嘅，係面都未見過嘅。但係喺電視上有冇互相見過我就唔知啦。朱總理咧，佢訪港嗰陣時咧就真係唱過黎彼得填嘅詞啦，同埋黃霑填嘅詞嘅。係啊。佢唱咗黎彼得邊首咧？唱咗黎彼得邊首我真係唔知，黃霑邊首我唔知。哦，就係謝之唱過。係啊係啊。黎彼得呢個係可以話係嗰陣時嘅香港嘅一個形象啦。佢呢個形象咧係可以令到係北京嘅高官咧都識佢。佢嘅影響力就係擺咗喺度，唔好話就係到依家咧都係仲有啲餘溫喺度。嗰個餘溫係半斤八兩咧，唔好話我00後啦，嗰啲10後咧都係有，唔好話多啊，都有係2-3個係識唱。仲有咧？餘溫仲有啲咩咧？餘溫仲有啲咩啊？嗱，因為咧，你講佢以前係一個詞人啦，咁中間都有，其實我都知佢拍過電影啦，拍過電視。咁其實佢臨尾即係叫做因為佢都好年紀都好大啦。咁但係最近呢幾年，其實佢之前就係拍 TVB 劇啦，你就愛回家見過佢啦。後尾 ViuTV 都做過嘅。咁所以你哋認識佢 ViuTV 做過我就真係唔知喎。係啊，我見維基寫，我記得憶中都有嘅。佢好似做過1-2集咁上下嘅，係啊。咁所以其實你哋喺依家接觸佢就會係電視角色嗰邊接觸佢咯。係啦。純粹係呢個阿叔好似幾好戲喎，幾親民喎，幾貼地喎咁樣。咁所以你話個餘溫，我估就係喺影視演出上面咯。係啊。咁如果你識佢嘅人就會覺得以前一個詞人去到依家做演員咯，咁好似仲見住佢曝光，咁你就會係用呢個，即係你用，即係香港人好實際嘅，你就係睇佢電視，你就覺得係都係睇緊佢作品，你都仲係覺得係
見到佢曝光都安樂喎，因為你知啦，最近都好多人離開咗啦，咁所以就即係呢啲消息有陣時即係一個都嫌多啊嘛。咁但係就咁就一個有才華嘅詞人咁就走咗啦咁樣。咁呢個我相信都可能係一個餘溫。但係在你哋嚟講，即係如果你係你係00後啊，定係？係啊係。咁你哋又點睇佢嘅貢獻呢？佢嘅貢獻就真係不可限量喎，真係。佢創造咗一個粵語流行曲嘅初代歌神許冠傑，呢個地位係已經係可以堪稱係同唐詩嘅進擊者李白係同框嘅。佢係現今嘅樂壇嘅李白。哦，我又唔識李白喎，李白會點樣呢？李白係寫唐詩寫得最多個嘅，亦都係寫唐詩寫得最好嗰個嘅。係，繼續啊！好。至於李白呢，佢就係喺唐朝嗰陣時，就都係幾經波折啦，咁就寫咗好多傳去好鬼多千年嚟到我呢度，我識讀佢嘅靜夜思啦。我相信呢，阿黎彼得黎生佢首半斤八兩呢，應該係可以都有幾千年嘅影響啊！咁勁？係啊！因為半斤八兩佢係道出咗打工仔嗰種心聲啊嘛。哦，咁打工仔有咁多年都有啊，真嘅。係啊，所以傳唱到去幾千年後係唔奇嘅，真係。好啊，喂，咁多謝你先啦，咁啊令我知道原來黎彼得係可以傳頌幾千年嘅。咁我哋大約係咁先啦，跟住下一個 topic 就再同大家見面啦。好，拜拜。拜拜。下個 topic 係講朱鎔基啊。时代的洪流瞬息万变，资分的爆炸泥沙俱下，灵异作品集致力于装创意的荣国。这里是技术的探与您相会。